打壞後生。打壞後生啊5日4夜自駕遊嚟到第3日啦，出發前食咗個早餐先，仲係喺佛山亞朵嘅。呢間亞朵啲早餐好似豐富啲喎。呢間嗰啲蒸點心啊咁樣嗰啲好食好多啊，有酒樓嘅質素啊。呢個麵包櫃好靚啊！就係因為食得多點心咧，所以冇食其他啊，呢啲蛋啊同埋滷水蛋都冇食，冇試到啊。佢呢邊啲包真係好食啲㗎，可能近廣州啊。呢個燒賣我哋都拎咗一粒。蝦餃啊，蝦餃好多人搶㗎，一出爐就冇啦。呢個流沙包非常好食 ，encore 咗幾次啊！呢杯咖啡影佢係因為我覺得佢啱啱好喺個杯頂嗰度好悶啊。食完早餐之後咧，就出發去補一補給先，去咗 Walmart 嘅。呢間 Walmart 咧唔建議大家嚟噶，因為非常難去啊！佢落地牢嗰個泊車位咧簽晒名啊，逢場。但係佢真係好大喎，拍咗少少俾大家睇啦。同埋呢度係冇深圳嘅 Walmart 啊，或者盒馬先生嗰啲咁逼嘅。佢連家庭電器都有賣啊！去到目的最主要都係買少少水啊，少少零食擺喺車，揸長途嗰陣時咧可以食少少啦，飲下水咁樣。我哋因為趕住出發，咁我哋都係大約行下，影少少啦。買翻啲日用品啦，最主要都係。跟住就出發啦！我哋上肇慶嘅時候，居然係落雨嘅，眨眼間就嚟到肇慶啦，仲係亞朵啊7星岩亞朵酒店開箱。！book 呢間呢係為咗佢個景觀嘅，個景觀靚嘅，但係今次呢間亞朵咧就比較殘舊啦。用嘅料啊，或者可能佢太多人去啊，因為景區呢啲咧，咁就比較冇先前嗰啲亞朵咧咁企理啦。今次冇無線充電板㗎，望出去就係呢個景啦。過條馬路就係景區嚟㗎啦。大約行5分鐘到啦。望出嚟就係呢個景啦。呢度就咁坐下都好舒服啊！我見呢一家大細啲嫲嫲帶住孫仔咧都過嚟玩噶。喺個湖邊度休息下，睇下風景。跟住我哋就飛起，俾大家睇下個環境啦。我哋就冇買飛入去睇鐘乳石嘅，主要咧就喺外面享受下湖光山色。呢度呢條路一路行入去，其實好多民宿嘅，仲有好多私房菜。去到嗰排應該係啱啱沙塵暴嗰排，咁所以咧已經唔係咁清嘅啦，望出去，但係都已經好靚啦。咁所以如果冇沙塵暴啊，或者天朗氣清嘅日子再去咧，應該係會再靚啲嘅。有啲當地人就會喺呢條路跑下步，做下運動。換個角度又俾大家睇下肇慶市嘅面貌啦。
如果大家都有飛航拍嘅話咧，咁就留意啦。咁因為咧，呢度比較密集啊啲民居，我係試過飛下同架無人機斷聯嘅。降落之後就去搵食啦。我哋揀咗呢間餐廳，因為佢裝修得好靚，佢用花做主題啊，個景觀又好，仲有佢個套餐好抵，一陣間影俾大家睇。嗰日有啲熱啊，我哋冇坐出邊啊。鹹檸七，菊花蜜，呢個係蔥油雞，呢個係牛柳炒雞蟲菌。哇，佢個雞蟲菌真係好好食，脆噶。普通炒菜心啊，仲有可愛貓貓一隻，店長貓啊，我覺得成條街都係佢睇嘅喎。呢個就係個餐嘅價錢啦，118蚊。之後出翻嚟咁啊，行多個圈喺七星岩附近，咁啊喺閘後邊咧，其實應該要收費噶啦。喺在場嗰陣時咧，好多嗰啲保安咧就話俾你知，唔好幫襯嗰啲無牌嗰啲三輪車啊，載你入去嗰啲咯，唔好相信咯，叫你。我哋食飽好攰啊，翻去酒店唞一唞，黃昏嘅時候咧再走出嚟睇下呢度嘅夜景。本來諗住喺度再食埋晚餐嘅，但係啲鋪頭咧冇乜點開啊，有啲都咁啊，行咗個圈，影下夜晚嘅夜景，咁就轉場啦。我哋去咗騎樓街，但係呢邊啲鋪頭都冇乜點開喎，更加少人啊！佢啲建築咧係幾靚嘅，條街咧係整得幾古色古香嘅。我哋今次出門選擇咗網上嘅 call 車，因為今次如果要行翻轉頭攞車嘅話咧，都好麻煩。call 車會方便啲。睇相咧就平時好似好多人嘅，我哋去到就係呢個情況啦。都見有啲香港嘅車咧路過㗎，我諗大家都係諗住過嚟搵食啦。我哋都以為有嘢食嘅，但係都係冇嘢食。叫做行咗一個景點啦。我好中意呢間書店啊，我覺得個老闆同間書店咧好有味道啊。我哋走咗入去睇，有啲民國時期嘅教科書啊，古代走出嚟咁啊！行完個騎樓街出嚟咧，就係呢個古城牆啦。兩個景點其實都係連住嘅。咁呢個城牆就話宋朝嘅時候，北宋時期就已經起好咗喺度啦。我哋上去望下啦。一上到去對面右手邊咧就係博物館嚟嘅，咁但係咧都係好多地方圍封咗裝修緊。當地人都會喺呢一度食飽飯行下㗎喎，乘下涼啦。行到盡頭咧，有人喺度跳下舞咁咯。我哋扮士兵啊！之後就翻去七星岩牌坊廣場呢邊啦，呢邊就熱鬧好多啦。個司機咧介紹我哋啊，要去左邊嗰個小食街啊。其實呢度右邊係大商場，左邊係小食街，就喺呢度啦。西堤啦，咁啊好多文創啊，或者係嗰啲小食攤檔喺度，比較適合掃街啊呢邊。一陣間咧仲會有噴泉表演啊，音樂噴泉，陣間影俾大家睇下。好多人咧喺度搵食啦，又有好多嗰
嗰啲文藝攤檔咧喺度表演啊，有啲人唱歌啊，舞獅都有啊，陣間再演俾大家睇。老闆佢叫我埋去試下，我試完之後諗住買噶，但係打壞仔擰頭啊，佢唔俾我買啊。唔係好好食噶咋，都冇屋村嗰啲咁好食，冇香港咁好食。之後去咗買呢個打壞蝦滑，手打蝦滑啊，人哋有個打壞大叔喺度炒緊俾我哋食。好食喎呢個，一條條嗰個係薯條，佢可以揀辣度，可以小辣，可以勁辣。隔住個 mon 啊，都聞到陣香味。跟住我就俾後面嘅歌聲吸引住啦，好犀利啊呢個！佢用溫兆倫嘅歌聲唱黎明嘅歌啊！你睇佢唱得幾投入。行返出嚟，真係好強勁嘅歌聲啊！呢個獅隊咧係佛山噶，佢哋都係中學生嚟嘅啫，都好犀利啊！都做得好好噶啦。好有氣氛啊！其實呢條街嗰個時間其實已經係9點幾10點啦，我哋去到仲係好熱鬧，大家一定要嚟呢度行下。仲係講緊廣東話嘅，唱廣東歌啦，所以影下音樂噴泉，大家欣賞下啦。呢度都係睇咗一陣就離開咗啦，咁啊翻入去條街度行嘅，因為條街真係好旺，好多嘢睇。其實仲係肚餓嘅，咁就買咗一份生煎包啦，但係唔好食嘅，唔好食㗎，有陣雪藏味啊，咬咗2啖就冇食晒。呢個蔗汁好飲，即炸嘅。哇！呢碗好好食啊！呢碗咩嚟㗎？骨水啊，豬骨水。呢個景色一流。仲有豬手。行到10點幾，諗住走啦。行出條街，原來仲有另一個世界。阿婆仲唱緊歌啊！跟住返去洗衫。聽日咧，我哋又返去佛山千燈湖玩喎，記得睇我哋下一條片啊！記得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，拜拜。拜拜。